咁喺上一條片，我哋就俾大家睇咗喺墨爾本倒數跨年係咩樣嘅狀況。咁呢，經歷完倒數晚、倒數夜嘅狂歡之後呢，我哋踏入咗2023年。咁2023年我哋喺墨爾本就得返一日嘅行程其實，所以我哋決定嗰日嘅行程就安排得相對休閒一啲，只係參觀一個景點。各位2023年早晨啊！我哋而家啱啱喺酒店出嚟，準備去今日唯一嘅景點。一陣見。今日我哋要參觀嘅係我哋墨爾本之行嘅最後一個景點，亦都係今日唯一一個景點——墨爾本戰爭紀念館。今日天氣轉返涼，轉返熱咗好多。呢度可以睇到 Melbourne 嘅 City。咁我哋而家就由呢個博物館嘅正門入去參觀啦。根據 Google 網上嘅資料搜尋呢，呢度係一個比較希臘式嘅建築嚟，大家可以睇到呢啲柱啊，呢啲建築風格都係比較偏向一種古希臘嘅風格。咁希臘風格嘅呢種建築呢，喺 Melbourne 嚟講，除咗維多利亞式建築風格之外呢，亦都係另外一種比較常見嘅建築風格。一入到嚟呢度，呢個中庭呢度，我哋望到上邊嘅嗰啲雕塑，全部都係關於澳大利亞嘅戰爭歷史。然之後行過嚟側邊啲走廊上邊，我哋會見到澳洲喺唔同時期嘅國旗，同埋唔同軍種嘅嗰啲軍旗。其實都係非常之相似嘅風格。仲有呢度，我哋可以見到紐西蘭嘅國旗啦。反正呢個走廊上面嘅旗，基本上都係關於大洋洲嘅嗰啲國家，又或者係英聯邦嘅國家。跟住呢，我哋行咗嚟呢個博物館嘅地下一層啦，呢度會展示早期澳洲嘅發展歷程，以及佢哋係如何從一個英國殖民地轉變成一個獨立主權嘅國家。然之後接落嚟呢度就係講述一戰同二戰之間嘅澳洲嘅歷史啦。然之後佢哋仲會通過影片嘅方式啦，即係歷史影片嘅方式啦，去話俾大家聽以前戰爭係點樣嘅。呢度當然唔會缺少我哋熟悉嘅一戰同埋二戰啦。咁其實呢啲戰役呢，大部分都係關英聯邦國家嘅事。Japan into the war in December 1941 saw the return to Australia of 7th and 6th Divisions. However, 9th Division, the heroes of Tobruk, still had one last role to play in the war against Germany and Italy.
最後講返啦，呢個墨爾本戰爭紀念館係維多利亞州立嘅國家紀念館，係為咗紀念200幾年前澳大利亞人喺戰爭上邊採取嘅維和行動，同埋紀念犧牲嘅軍人。咁我而家眼前睇到呢個廣場呢，係一啲關於澳大利亞軍人嘅一啲重大嘅節日，例如 Anzac Day 呢，都會舉辦一啲重大嘅紀念活動。當地嘅一啲中小學都會組織嚟呢度參觀。最後我想提醒一下，如果想嚟呢度參觀嘅朋友仔，最好帶定一定份量嘅食物，因為呢度成個 area 得一間餐廳嘅啫。好啦，呢個就係我喺戰爭博物館附近嘅一家 brunch 度食嘅午餐，非常之單調，一個卷，一個薯條。咁今日呢條片就先到呢度。如果大家鍾意我條片嘅，可以訂閱我嘅 channel， 咁我下次出新片嗰時你就唔會錯過。喺下一條片我將會介紹由 Melbourne 返Adelaide 嘅嗰條跨州火車線路，咁大家就千祈唔好錯過啦。